好啦，又翻到呢一個系列嘅第3段片啦。咁當然啦，如果以近期嚟講嘅話，應該算係第2段片啦。咁但係如果計埋響我大概7個月之前嘅嗰一段 Zero One 嘅話咧，呢個 Quick Builders 系列咧，呢一段就係第3段片嚟噶啦。咁今次嘅主角咧就係啱啱對上一套嘅蒙面超人啦，就係呢個蒙面超人應該讀賈夫定係我咪聽過好似中文名叫做蒙面超人家父，我唔太肯定啦。咁總之我就大概叫佢做家父咁先算啦。喺圖檔之前咧，應該有一個記錄嘅，咁啊係咁 loop 下俾大家望一望佢原先係咩樣啦。咁然後咧，我哋依家就可以按翻個次序，我哋睇咗張貼紙先啦。呢一張咧就係佢提供嘅貼紙嚟嘅。咁啊會見到我幾乎係都唔係幾乎啊，係成張完全冇用過嘅呢一度原張新淨嘅。咁我哋呢度可以見到啦，呢啲咁嘅漸變位置，即係佢頭部嘅位置啦，全部有張貼紙喺度啦。咁啊，膊頭肩胛嘅位置、胸口嘅位置啦。咁啊，呢個應該係屬於手臂嘅位置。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小腿嘅。至於呢一塊屬於咩位置啦？我估應該可能係小腿呢個位置，佢本身可能呢兩塊分咗都唔定。我都唔肯定，因為我冇貼到落去啦。咁但係總之咧。所有位置我都用晒塗裝去 present 噶啦。呢度呢個咧就係額頭中心嗰一點黃色啦，然後呢度兩邊就係眼底下嘅銀色啦，呢邊咧就係腰帶嘅銀色啦，同埋個 driver 本身啦。咁今次佢又俾埋呢一張係咪叫做果子獸啊？咁嘅即係佢嘅變身道具嘅貼紙啦。咁會見到佢今次嘅呢個印刷咧都 OK 嘅，唔差嘅造型。然後呢啲咁樣嘅灰灰地色㗎啦，就應該係佢嘅 undershirt 位置啦。咁即係例如呢個咧就係中間下半身胯下呢個位啦。咁然之後呢啲地方咧就應該係大腿啦。呢個就應該係手臂嘅位置。咁然之後呢個咧就應該係佢嘅膝頭嗰個甲啦。呢兩個都係。咁啊大致上係咁樣嘅。而家咧就可以近少少睇一睇個塗裝啦。我唔知點解咧，當時我好似都叫做俾咗幾多心機去油呢一隻嘅，因為可能本身呢個紫色、藍色、黃色其實淨係講隻色啦，我自己係幾中意嘅。當然造型就另計啦，咁佢唔係最差，但係亦都唔係最好嘅一啲設計啦。咁總之喺油呢一隻嘅時候咧，我記得我嘅質感啊上面咧都叫做俾得幾多功夫喺度嘅。咁簡單望一望啦，首先就係呢啲咁樣嘅。呢一隻係叫做係咪 Amazing Gumi 啊？佢嗰個液態咁啊，主要係用軟糖做呢個設計啦。見到呢咁嘅藍色、黃色、紫色嘅呢啲漸變位咧，全部都係用即係喺個劇中啦，係用一種好似軟糖咁嘅設計去做表達嘅。咁所以咧，全部呢啲地方咧，我都有噴到一陣光油，同埋有係咁依輕輕做過一啲叫做拋光啦。咁等佢嘅質感望落去咧，就比較明顯啲，係有一個反光嘅質感嘅。會見到佢完全係可以反射到我呢邊呢個光圈嘅頭上面呢個位啦，咁啊胸甲嘅位置啦，肩甲嘅位置，手臂甲嘅位置，咁同埋呢個小腿甲嘅位置啦。咁頭先睇貼紙嘅時候都見到啦，佢呢度全部嘅漸變咧，原本都淨係可以靠個貼紙去呈現嘅。如果要好似依家咁樣真正做到漸變嘅話咧，就當然係要靠自己做一個噴塗啦。原本喺呢個頭嘅呢個面具位置咧，就係紫色嘅膠件嚟嘅。咁兩邊嘅肩甲咧都係紫色膠件啦，胸口呢一塊都係一塊獨立嘅紫色膠件嚟嘅，就係咁。咁跟手響手臂嘅位置啦，呢兩塊啦，同埋小腿咧，其實佢係一個完整嘅零件嚟嘅。咁睇翻，我應該之前有記錄過，我哋都放咗出嚟噶啦。咁應該會見到全部都係黑色嘅零件嚟嘅，所以呢啲地方就全部自己做翻遮噴啦。至於喺呢啲咁嘅黃色、紫色、藍色漸變底下嘅呢啲咁嘅紋啦，呢啲咁嘅坑紋咧，我自己今次幾滿意佢嗰個效果嘅，因為咧我其實就係用咗一隻深紫色去做呢啲線條嘅。唔好單純以為呢啲咁嘅線條咧就求其用黑色啊或者點樣畫落去都 OK 啦咁樣。其實咧就如果用黑色畫落去嘅話咧，望落去嘅感覺其實係會比較核突少少嘅。依家用咗紫色之後咧，望落去嘅感覺就真係有少少嗰一種好似響因為原先皮套咧，佢 suppose 黃色、藍色、紫色呢啲位置係一個透明件嚟嘅，而佢呢咁嘅坑紋咧，應該係響個透明件底下嘅坑紋嚟嘅。咁我唔知道原先皮套到底係用黑色嘅坑紋啦，定用咩嘅坑紋啦？但係咧，佢應該係要有翻一種響透明件底下嗰一種隔咗一陣透明色嘅感覺嘅。而依家咧，我就覺得用呢個比較暗同埋比較深色嘅紫色咧，做出嚟咧就有翻呢一個效果啦。
講完盔甲啦，咁跟住我就講一講呢隻Garth 嘅一個 undersuit 啦。我覺得其實 Garth 嘅 undersuit 咧都幾特別嘅，因為佢除咗黑色之外咧，咁佢仲有啲銀色嘅地方做 undersuit 啦。而通常如果直觀地諗啦，咁黑色通常係做 undersuit 嘅主色啦，銀色咧反而應該喺翻出邊有少少半裝甲咁嘅效果先啱噶嘛。咁佢咧就調翻轉嘅，所以好似例如大腿內側啊，呢個上臂嘅內側啊。呢啲地方咧，佢就用銀色去呈現嘅，所以塗裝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啲咁樣嘅設計都幾有新鮮感嘅。然後咧，響呢個 undersuit 黑色嘅位置啦，呢啲好主要黑色嘅位置咧，會見到我用咗一隻比較燒光嘅黑色啦，好似響大腿嘅位置啦，同埋呢啲手嘅位置啦、手臂位置啦。而呢個咧就點解我話今次我好似做得比較有心機嘅地方啦，就係呢啲 undersuit 嘅位置，固之然就用咗一隻燒光黑啦，而呢啲咧前臂呢啲位置咧。同埋呢啲肩胛底下嘅黑色啦，仲有響好似例如小腿嘅呢啲環啦，仲有佢呢個胸口或者背脊呢塊甲啦，同埋呢個頭盔嘅部分呢啲黑色。平時嚟講嘅話咧，通常我就一下燒光黑噴晒落去就算數噶啦。但係今次咧，我竟然好有心機地咧，將佢分翻呢啲叫做比較硬質嘅地方啦。咁我就用翻一隻半光澤或者有少少光澤質感嘅呢隻黑色去噴啦。咁變咗，即使響黑色嚟講咧，即係 undersuit 比較接近 undersuit 嘅黑色位嚟講咧，都係有翻一種唔同質感嘅黑色做翻一個區分嘅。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我今次做得比較有心機嘅地方啦。咁至於好似例如腳呢咁嘅地方啦，咁不規則嘅呢啲銀色啦，因為我係先噴咗黑色做底色嘅，咁然之後咧呢啲銀色，我記得大部分嘅位置我都係用翻筆塗嘅方法去上噶啦，咁所以會見到佢嘅筆痕咧就比較嚴重少少嘅。嗱，基本上銀色嘅地方係應該係得腳嘅位置啦，我係用咗筆塗啦，因為佢始終佢嘅立體位置啦，如果要做遮噴嘅話，唔係做唔到嘅，但係就比較嘥時間咯。咁至於響呢個 Quick Builder 系列，即係其實本身我都用咗唔少嘅時間去做啦，咁但係即係一啲咁樣嘅簡單模型，你究竟會想嘥幾多時間落去做咧？咁所以就係咯，筆塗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好似響上臂嘅呢啲內側位置都有少少筆塗嘅成分喺度啦。其實可能再係咁依喺面頭噴多一陣銀色去做翻一個質感上面嘅調和，應該大概就係咁樣嘅啫。咁至於呢個 driver 嘅位置啦，我就係用咗一隻金屬紅啦去做個噴塗啦，跟手再油翻入面嘅黑色啊之類啦。咁入面嘅呢個即係 driver 嘅金色牙啦，咁我就係塗裝塗上去嘅。咁花紅色呢啲地方都係啦，仲有就係個 driver 呢條腰帶後面都有個金屬紅色嘅扣啦。咁至於佢中心嘅呢一隻，我頭先講係咪個果子獸嘅東西啦？我就唔係用咗佢張貼紙嘅，我就自己去做翻個塗裝嘅。當然望落去就可能冇佢嗰張貼紙咁 sharp 性啦，但係因為個貼紙嘅問題咧，係貼響呢啲咁樣嘅縮咗入去嘅地方啦。其實我覺得嗰個首先係個裁剪嘅問題啦，個位置應該就唔係太準確嘅。如果以我所知，咁就翻 focus 翻少少睇啦。因為佢本身咧，如果冇記錯，佢嗰個雕刻上面咧，喺呢個果子獸嘅眼嘅位置，即係圓形嗰兩粒咧，佢係有做一個凹入去嘅效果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貼紙嘅話，當我壓晒落去嘅時候咧，佢個位置可能對得唔準咁樣啦。咁我哋對比一下張貼紙啦，張貼紙咧就咁樣嘅，而我依家油完出嚟畫完出嚟咧就咁樣嘅，可能就今次係張貼紙贏啦，我就做得衰啲啦。但係如果以長遠嚟睇嘅話，呢啲地方佢一嚟翹起咁樣，同埋我又唔肯定嗰張貼紙嘅質素點樣啦，當時咁所以我就決定油落去。依家個效果咧就係我盡晒力筆塗嘅樣就係咁啦。咁其實咧，除咗呢張貼紙嘅本身精細程度係其中一個考量之外咧，呢個考量咧就係因為個統一性嘅問題。唔好睇呢個 driver 啦，就睇翻佢腰側嗰一個啦。因為腰側嘅位置啦，咁佢有做埋呢一個即係擺喺腰側嘅果子獸嘅一個造型啦，叫做。咁由於呢一隻咁嘅果子獸，佢就冇俾到貼紙我嘅，所以咧我就必須要自己去做翻個上色啦。如果就唯有保留翻佢一個灰色或者係即係灰銀色咁嘅樣，咁我又唔係咁中意。我想直情做啲即係特別嘢落去，咁直情油埋佢。咁所以基於個統一嘅關係啦，即係嗰個畫風要統一翻嘅關係啦。咁所以就無論係前面嘅 driver 嗰隻果子獸啦，定係呢個腰側嗰一粒咧，我都係用咗一個筆塗嘅形式去處理嘅。咁呢個就係有少粉紅色咁樣嘅，呢都好啦。呢個系列最主要都係遠睇嘅啫，遠睇咁樣 OK 嘅，有啲顏色，有啲花紋。
望落去，咁我自己就收貨噶啦。到最後就睇埋呢一把咁嘅劍啦。咁啊，因為套劇咧我就冇點睇嘅，咁所以佢劇中有啲咩表現咧，我就唔係太知道嘅。總之就係一個用條脷做一個造型嘅一把劍啦。咁我見到有呢個黑色啦，同埋一個白色嘅有啲箭嘴，好似跑道咁嘅東西啦。咁兩邊咧就係有一個金屬紅色喺度嘅。至於劍柄嘅位置咧，原先當然佢嘅設計應該係做黑色噶啦，同埋呢啲咁樣嘅突出嚟嘅的呢啲咁嘅位置，唔 suppose 會存在噶啦。但係因為咧，我之前嗰段片即係講第一段片都講過啦，呢一個咁嘅 Quick Builders 咧有一個好奇怪嘅一個 gimmick，就係佢覺得啲玩家咧會將佢唔同嘅武器拼嚟拼去咁嘅樣嘅，咁所以就做咗好多呢啲咁樣嘅突出嚟位置啊、窿位啊，同埋末端呢啲位啦，咁樣呢啲地方俾你做一個合體啦。理論上咧，呢啲裝我就應該全部切晒佢嘅，咁但係因為基於之前我嘅 Zero One 都冇切到啦，咁我索性一係就唔做，如果要做咧就全部統一啦。喺個噴色之前咧就全部做一個遮蓋，等佢咧就變翻即係保留翻原先佢嘅原膠色啦。咁所以大家會見到啦，呢一塊咁嘅劍咧原本咧係一個紫色嘅塑膠嚟嘅。咁至於上面嘅全部黑色、紅色啊、花紅色嗰啲就全部都係後來做嘅塗裝嚟噶啦。咁所以保留翻呢個原色其中一樣最主要嘅目的啦，其實即係尤其是柄嘅位置啦。咁咁壓豆都要保留翻咧，就係因為我唔想刮漆嘅。咁佢安裝方法咧，其實就係咁樣啦。首先要打橫，因為佢呢個位置咧，佢唔係一個正圓柱嚟嘅，佢有少少扁扁地嘅，即係因為呢個位置會見到啦，佢削咗一橛啦。咁所以咧就要打橫啦，將佢扣落去啦，然後咧再翻正。咁依家咧就係呢個家父佢拎咗佢嘅專屬武器嘅樣，就係咁樣啦。然後 Bandai 你咁想我做一個合拼啊嘛，咁依家咪合俾大家睇下咯。咁樣啦，咁樣得啦。點啊？有冇人會中意咁樣玩啊？呢個就係佢點解要設計呢咁嘅裝啦，就係等你可以將啲武器合嚟合去。就係咁玩噶啦，另外一個玩法咪咁樣咯，將啲武器嘅柄啊插晒落去佢哋個頭啊咁樣啦。喺呢啲咧，如果你喺 YouTube 度揾到喺日本嗰啲玩家咧，好中意咁樣玩嘅，因為其實佢全部插孔同埋突出嚟嘅直徑係一樣啦，基本上只要你想咧，基本上可以將佢把武器插喺佢嘅身上面任何一個窿嘅位置都得嘅。咁加上嗰啲 Rider 佢個身體連接頭部啊，同埋四肢嗰啲ball joint 啦，其實都係同一樣嘅直徑啦。咁所以咧，如果喺網上會見到嗰班日本玩家咧，好鬼玩嘢嘅，將佢哋嗰啲頭啊、手手腳腳啊，全部砌到好似隻怪獸咁樣異形咁款嘅。咁但係基於我全部塗咗裝啦，咁我就唔咁樣拆出嚟教飛啦，利申翻先啦。我依家咁嘅樣咧，其實係用嚟笑 Bandai 嘅，並唔係因為我覺得咁樣玩好玩或者咁樣玩靚啊。咁所以你話到底 Bandai 係究竟黐咗邊條筋啊？會覺得啲人會中意咁樣玩咧？到底？咁到最後呢個結尾 pose 啦，就擺翻我拍咗片嘅呢3隻 Rider 嘅完成品出嚟啦。咁並排放出嚟呢個效果大概就係咁樣樣啦。咁你當我自己係賣花讚花香啦，我覺得咁樣望落去呢個效果都幾靚嘅，叫做。不過就留意翻啦，呢一個係要自己上咗色之後先至有一個咁樣嘅效果嘅。咁而家做翻一個氹氹轉嘅展示啦。咁突然間諗起啦，上一段片好似講過話，我應該會俾翻一個大概指引，到底係嗰個難易度上面係邊隻容易塗裝啲，邊隻難啲咁樣啦。咁睇翻咧 Zero One 其實就屬於唔係太難嘅，而 W 咧其實都屬於相對簡單嗰一種嚟嘅，因為始終顏色比較單調少少啦。係除咗佢嗰啲咁嘅花紋要自己手塗上去，即係手畫上去，呢個就麻煩少少啦。如果對於一啲工整比較有要求，但係又唔係好畫得到嘅，咁就用翻貼紙都冇所謂嘅。咁至於今次嘅呢個幪面超人家父咧，我覺得雖然佢嘅上色難度未去到一個好極端嘅困難啦，但係有某啲位都要注意翻少少嘅。咁首先就係漸變嘅位置，當然會建議要有噴槍去做呢個噴塗啦。始終如果用筆塗嘅就好難可以做到漸變嘅效果嘅。咁除咗呢一點之外咧，佢嘅困難點咧，主要就係喺佢嗰個遮蓋方面啦。因為始終佢嗰啲咁嘅軟糖盔甲，即係尤其是係喺佢嘅前臂啦同埋小腿嘅位置咧，嗰兩塊佢都係冇做一個獨立分件嘅。咁所以無論你係做咗一個即係盔甲嗰個漸變塗裝之後，先至再油翻佢 undershirt 嗰隻黑色啦，或者話係調翻轉你先油咗 undershirt 再油翻個盔甲都好啦。佢呢啲咁嘅級嘅斷差啦，同埋佢嘅呢啲 organic 比較圓滑少少嘅位置，要做一個遮蓋啦，喺嗰個
功夫上面咧係比較麻煩少少嘅。咁個主要難點大概係響呢啲位置啦。至於話難唔難做嚟講嘅話，基本上如果有噴塗裝置，佢喺塗裝上面真係要注意嘅點，最主要就係呢啲咁嘅位置咯。如果其他位置嘅話，基本上黑色銀色，尤其是係逢親有黑色 undershoot 嘅位置咧，其實都比較容易遮醜嘅，因為你會有一個硬筆嘅畫線筆噶嘛，咁你變咗就幾乎所有黑色嘅地方你都可以之後先至上翻，咁去做翻個遮蓋咧，點都會做到比較容易嘅遮瑕嘅情況嘅叫做。至於如果 undershoot 嘅位置佢唔係黑色嘅話，即係例如可能有出現過一啲白色啊或者其他顏色嘅 undershoot 嘅話咧，嗰啲就會可能比較難處理啲。咁但係今次嘅呢個Garfoot咧，佢始終 undershoot 係黑色同銀色啦，兩隻色嘅遮蓋效果都唔太差嘅。咁所以如果真係即係好似我製作嘅方法咁樣嘅話咧，可能就直情係做咗一個裝甲，即係例如呢啲咁嘅漸變色啦，比較重要啲嘅搶眼啲嘅位置，做咗呢啲嘅塗裝先。然之後咧，先至做翻黑色銀色嘅 undershoot 嘅塗裝，咁去遮翻佢原先規格位置出界嘅位置。呢個咧就係唔可以話建議嘅，但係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處理嘅方法啦。咁今次嘅介紹咧就去到呢一度啦。放翻一啲冇睇到我上一段蒙面超人 W 嘅片嘅觀眾啦，呢個 Quick Builders 嘅系列咧，基本上我就全部買齊兼且做晒上色噶啦。而我亦都會陸續每一段片咁樣出翻，獨立去介紹翻每一隻唔同嘅 Rider 嘅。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觀眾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啦，或者係留意翻我嚟緊會出嘅片嘅。如果有興趣想睇我其他嘅 Quick Builders 嘅片嘅話咧，咁我哋就下一段片再見。